有時覺得你哋啲網約車平台有冇過分咗啲啊？好似我琴日4月14號咁，我呢個高德起行我就跑咗你2單，其中呢2單嘅乘客呢，我仲要係有傾有笑嘅，點都估唔到你無啦啦平台會俾張咁樣嘅投訴俾我，嚟考下我呢個車內有異味、車內邋遢嘅呢個事情。平台發起服務考核，哇！你話你哋呢啲平台，我覺得無論係高德又好，或者你啲滴滴都好，你哋對於呢啲主觀投訴嘅嘢，可唔可以嚴謹一啲啊？我唔係唔俾你投訴，但你至少話俾我知我需要喺邊張單度吧？你要話清楚俾我知吧？等我好好回憶一下我究竟發生咗咩事啊嘛。同埋你乘客端嗰邊佢嘅反饋機制可唔可以再嚴謹少少咧？你可唔可以叫個客一定要影一張相先可以提交啊？可唔可以將呢個相片提交作為一個必選嘅動作啊？佢就咁撳一個掣，我哋呢邊咧就要收到呢個反饋，就無啦啦俾人進入咗一個所謂嘅7日嘅考核期。我明明做得冇錯嘅嘢，我點解要去承受呢啲風險咧？係咪呢啲平台真係有心要定時定候咁樣想揾啲理由嚟扣我哋錢、扣我哋分啊？你睇下而家嗰啲，你上個鹹魚，通過乘客嘅用戶端，去對我哋啲司機進行一個所謂嘅投訴，等你哋平台去補償翻個優惠券俾你哋。哇，大佬啊，你唔好做埋晒啲咁陰質嘅事情啊！